仔 ，Hello， 仲未收工啊你？哎喲，得意喎！好乖喎佢。我哋而家喺度食緊甜品，兼且飲咖啡噶啦，已經喺度。仆街！捉到啲朱古力粉。因為一路食嗰陣時一路講嘢，所以落錯格，笑撚死，係叻嘅，唉，笑死！咩？我要睇到80歲，咁我係咪要繼續咁樣同你哋講嘢啊？吓！阿婆都冇牙噶啦，仲要同你哋喺度講嘢，我都已經要推住個電動輪椅噶啦，你哋好唔好意思啊？吓！阿婆冇牙噶啦，食唔到嘢噶啦，點樣同你哋直播落去啊？阿婆睇唔到啲字啦，已經，我睇唔到 chat room 啲字啦。乜？自從我禮拜日唔開台之後，多咗好多時間，冇牙嚟牙咩？我個名女嚟牙追啊嘛，冇咗隻牙就女嚟追。大家好，我係女嚟追。睇埋 break。嗰石啊唔惡喎，阿 Sir 好好喎。哎呀！喂！冇事。我知啊。冇事。做乜嘢啊？騷擾人啊！今日知唔知邊個格古樂？格古樂咪真係比達咯，即係比達個日文名咪叫格古樂咯，啱唔啱啊？呢班唔識，不如拎隻手，好搞笑。睇翻先，杜拉格斯係杜拉格斯，唔係杜格拉斯，古拉加斯，好好笑。杜格拉斯巴西佬，好好笑。格古樂係悟空啊！仆街！我就嚟俾人 report 啦！大家唔好 report！ 死啦！暴動啦 ！chat room 暴動啦 ！chat room 暴動啦 ！chat room！ 哇！好細隻啊你！好似 B 仔咁啊，細隻好似 B 仔咁啊！睇翻佢個身度，玩啊！喂！哎呀！咬啦，翻去慢慢嗒，冇錯。好啦，你睇下舐晒你啊！睇下佢舐晒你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仲要翻尋味啊！佢已經當咗我係嗰啲貓骨頭啊，嗰啲骨頭啊，
當咗佢係啲骨頭啊，咁樣咬。B B 貓唔會咬嘅，唔痛啊 B B 貓唔痛。做乜咬我啊？咁熱仲焗飯？唔焗啦。好細啊佢，好細隻啊！我哋而家喺度食緊甜品，兼且飲咖啡㗎啦，已經喺度。仆街！捉到一朱古力粉。因為一路食嗰陣時一路講嘢，所以落錯格，笑撚死，係叻嘅，唉，笑死。哦，好啦，你係咪想我拍你啊？嗯？你又搲我乜嘢啊？有冇辦法拗到啲防曬風褸？你好啊，西啡，佢真係就咁瞓喺度唔喐噶喎，可以係。哦，好大聲啊佢！10號風球都吹唔走啲貓。Big Fussy Panda 呢下。豆腐嚟，唔係硬豆腐嚟喎呢啲。杜格拉斯。有嗰個咩佢哋死咗嘅之後，呢個第一狀態。呢個頭好似邊個？好搞笑，諗唔起，醒唔起係邊個，但係好勁個頭。佢話最勁嗰個，最勁係瘦嗰個。咩落杜咩啊？杜拉格斯啊！成日都讀錯佢個名，我已經讀錯咗唔知佢好多次名㗎啦。黐線！唔得啊！呢度太多龍珠 fans，唔能夠講錯。